Hello，我是高仔啊。今次嚟到第六届对决赛，咁我哋呢家 PB 翻个赛事先。好，八强赛事。跟住四强赛事，因为呢啲都系战力相差太远啦，所以其实冇得参考，不过照睇咗先。四强赛事，冇啦，但系呢两场都系其实战力差压制嘅，咁好，最后一场咧就系同一个战力相等，大家都系130零万嘅，咁我哋睇一睇个 payback 先。起手 OK 嘅，殺到對方兩隻，但係對方嘅甲蟲又相當之彈啊，所以反而俾佢殺晒我前排，我都未殺到只甲蟲。跟住一拖落去就對我好不利啦。咁好啦，大家嚟分析一下先。嗱，戰力就差唔多啦。咁陣容方面都接近嘅，大家都係玩波羅斯三超人隊。而核心其實我覺得蚊女同博士各有好處，而呢一鋪主要戰敗原因係因為我只甲蟲太快死啦。咁因為對方係五星甲蟲啦，而我嘅甲蟲係三星啦。咁我只甲蟲係死得快好多嘅，因為爭太遠啦。另外同埋呢個技能順序方面，如果我係葛羅里先，然後再用二速用波羅斯嘅話咧，可能反而效果會好啲，因為葛羅里清一排死剩嗰啲咧，就靠波羅斯去秒殺咧，
咁對方只甲蟲就唔會生存到咁耐，所以我覺得喺個速度方面我都係調錯咗嘅。咁嚟緊我會將甲蟲嘅練度提高啦，咁呢度我會直接將佢升做四星啦。咁我會盡量再投資源落只甲蟲度，希望因為甲蟲係目前遊戲裏面坦克定位之中最強嘅，所以呢、如果大家想練隻坦嘅話，我覺得甲蟲係首選咯，因為甲蟲呢，佢五星被動呢同四同、普通被動呢就爭好遠喎，佢反彈 30%。之前反彈 20%， 係足足多咗 50% 嘅，係相差好遠嘅。如果你只甲蟲唔死嘅話，喺前面不斷反彈傷害咧，都好誇張。咁裝備方面，擴展卡都要俾一啲全生命嘅俾佢，最好就成一套西裝啦。咁今次其實對手都強嘅，小子係我哋雙法戰力之中頭三名嘅，而佢嘅怪人隊都比較強，咁希望下次可以再同佢打啦。咁今次呢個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咩 PV 呢個對決賽 PVP 嘅建議啊，或者大家想討論嘅嘢咧，可以喺下方留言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如果大家想我發展 PVP 嘅話咧，都可以下方留言話我知。因為我主要大家都清楚我是發展這個副本方向的，但如果大家想看我 PVP 的發展的話呢，都可以跟我說。如果大家未訂閱的話，可以訂閱我，記得打開朗朗，就不會錯過我這些一拳的影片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